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又有新產品咧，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手上面呢一架 SNRC 最新推出嘅 DK6，一架咧行軸嘅 Touring 房車啦。軸車嘅市場咧，其實一直都有喺度嘅，不過咧市場上面咧車嘅種類咧就唔算好多嘅。咁但係咧近排香港越嚟越多咧就唔同品牌嘅軸車出現嘅，除咗我哋平時玩開嘅 TT02啦，另外就仲有 Express 嘅 AT1 系列等等啦。咁近排咧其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國內品牌咧就加入咗市場嘅，譬如我哋早排介紹過嘅中天嘅雷神啦。咁而新加入市場呢一架咧就係 SNRC 嘅DK6，咁點解會越嚟越多呢？咁其實有兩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香港咧近排咧就有呢個嘅膠車杯、膠軸車杯。咁喺呢個比賽裏邊，除咗見到我哋常見嘅 TT02之外啦，中天雷神亦都有喺入邊啦。除此之外，仲有呢個嘅舊款 TC3啊，又或者比較新款少少嘅 Karting 嘅車咧，都有喺呢個比賽裏邊出現嘅。咁而好明顯睇到咧，大家喺呢個比賽裏邊唔同嘅軸車之間嘅競爭咧，感覺上面咧都係相當之好玩，比我哋平時玩開嘅 stock 啊或者 modify 咁計都係行皮帶，咁但係原來行軸嘅話咧會有另一番嘅趣味嘅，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咧都開始咧注目喺呢個軸車市場裏邊。另一方面咧就國內嘅青少年訓練賽啦，佢哋所謂叫做駕馭未來賽事咧，咁今年咧亦都加入咗兩架新嘅車，第一架咧就係 SNRC 嘅呢一架 DK6 啦，另外仲有一架咧嚟緊可能會好快推出咧就係呢個雷拉諾嘅軸車。咁所以對於市場嚟講，有多啲新嘅軸車咧，大家有多啲新嘅玩具玩咧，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而我哋今次介紹呢一架 SNRC DK6 啦，咁呢個 SNRC 嘅品牌咧，對於香港嘅車友其實亦都唔算係一個陌生嘅品牌嘅，因為早呢個5-6年前啦，咁 SNRC 咧已經喺香港鋪頭咧係有得賣嘅，就係呢個 R2 系列啦。咁我自己咧亦都推出過一款咧 R2 系列嘅改成摩打中置佈局嘅 conversion kit 添，而之後佢哋亦都有推出過 R3 啦，就真係中置摩打嘅車架啦。除此之外咧 ，SNRC 佢哋仲有另外一個品牌嘅，就係呢個 MTS。MTS 咧佢哋早排咧亦都推出一架咧相當有趣，稱之為 Dolphin 嘅後驅車。咁所以咧，大家對 SNRC 呢個品牌咧應該都唔會太過陌生嘅。咁而今次介紹呢一架 DK6 嘅軸車咧，其實可以咁講，佢又唔算話完全為咗 Touring 嚟去設計嘅。佢原本設計嘅初衷咧，就多少係源於佢哋另外有兩架車嘅，一架咧就叫做 DK4 啦，係一架比較大啲嘅北紀車嚟嘅。另外咧，佢哋其實喺3月中咧，亦都有試過推出過一架嘅稱之為 DK2 嘅 Rally 車，咁不過最後咧就冇推出喺市場。咁但係佢哋成個 layout 啦或者佈局咁講咧，DK2 同呢個 DK6 咧其實係大部分係接近相似嘅。咁啊，正值於依排咧就興呢個玩軸車嘅 Touring 市場啦，咁佢哋就將佢咧改頭換面咧就變成咗呢一架嘅 DK6。咁呢個 DK6 咧，我會自己個人意見就相當之有特色下嘅。相比起我哋平時玩開嘅 Touring 咧，個摩打咧係擺喺佈局比較後啲嘅位置啦，嚟增加佢尾部嘅 traction 啦。而呢一架嘅 SNRC DK6 咧，佢哋嘅設計咧，摩打就擺喺比較中間啲嘅位置，咁電咧就擺喺另外一邊啦，servo 擺呢邊啦。其實驟眼望埋去咧，你會覺得個 layout 似咩咧？就似我哋而家近年主流玩緊嘅電北紀1:10北紀嘅 layout 設計嚟嘅。咁啊，兩種設計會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咧？嗱，相對起嚟講咧，如果我哋用翻呢種咁樣嘅設計啦，我哋所謂叫中天雷神呢種摩打擺呢個佈局嘅位置咧，理論上嚟講咧，架車嗰個嘅反應會比較快啲，咁佢哋彎時候嘅感覺咧，亦都會比較強啲。而呢一架嘅 DK6 嘅設計咧，佢個新嘅 layout 咧，最大嘅好處係啲乜咧？就令到架車行起上嚟感覺上面係柔順啲嘅。如果你話一啲比較大動力啲嘅摩打，譬如呢個例，我而家用緊呢隻咧係8.5 turn嘅摩打嘅話咧，咁其實感覺上面揸起上嚟都會比較柔順好多嘅。咁亦都係因為咁咧，佢中軸咧就唔係一支過嘅，就分咗前後兩支啦。咁啊跟住中間咧就仲有一個叫做中差速嘅東西。咁所以成個呢一個佈局咧，同我哋平時玩開嘅軸車咧都有幾唔同嘅地方。咁啊簡單講咗過去佢哋嘅最主要唔同之處啦。咁不如我哋
哋首先第一樣嘢咧就開箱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嘢先。嗱，咁今次我哋睇到咧呢個就係佢哋 DK6 嘅包裝啦，個盒咧都唔算太大個嘅，唔係好阻埞。咁我哋打開咗盒裏邊睇下先。打開咗裏邊咧，第一樣見到咧就有佢哋嘅說明書啦。咁佢哋說明書今次咧就冇話有一個組裝嘅形式 detail 說明書嘅，主要咧就係得個爆炸圖同埋佢哋嘅 setting sheet 喺度嘅啫。裏邊有啲乜嘢嘢咧？除咗說明書咧，就仲有佢哋嘅頭泵把啦。咁一陣間我哋會再 close up 睇下啦。另外仲有啲小配件嘅原裝咧，亦都跟咗呢個摩打瓦俾你嘅。咁有原因，一陣間我哋會再講到嘅。咁點解佢說明書咧就冇一個比較組裝嘅細節咧？因為咧翻嚟呢架車就已經係組裝好晒噶啦，包括咗佢哋嘅油壓已經入好晒油啦、中差速啦、頭直濕啦等等咧，亦都係已經組裝好晒噶啦。咁所以買翻嚟之後咧，你其實係唔需要做任何組裝，你只需要咧裝翻個泵把啦，然之後裝埋嗰啲電子嘢咧，其實你就已經可以玩得噶啦。咁所以對於一啲譬如話新手玩家嚟講咧，呢架車嘅吸引力其實算係幾高嘅。咁啊簡單開咗箱啦，都講一講呢一架車裏邊其他一啲嘅細節 features 啦。咁啊頭先講過啦，摩打就比較中置嘅佈局咧，其實係有利於話一啲比較快啲嘅 turn 數摩打啦。咁佢哋本身頭尾油壓架咧係一個嘅波纖嘅油壓架啦，咁但係咧油壓咧就已經係換咗用呢個嘅鋁合金有絞瓦圈嘅油壓嚟㗎啦。咁啊彈弓方面咧原裝就有跟咗俾你嘅，不過咧就係得一款嘅啫。頭尾嘅話咧都有 anti-roll bar 跟咗俾你，咁佢係有 spare 嘅 anti-roll bar， 有唔同嘅硬度可以俾你去調整嘅。另外啦，所有嘅推杆咧亦都全部跟晒反壓推杆嘅，咁你可以做一啲嘅 toe in out 嘅調整啦，前後嘅慢向節都係真係慢向節嚟㗎啦。咁以前嘅青訓賽咧，佢哋要求咧就一定係頭慢向節，尾就狗骨。咁可能佢哋嘅規則有改咗，所以變咗咧佢哋今次呢一架車咧原裝跟咧就已經跟咗頭尾嘅慢向節啦。尾嘅油壓架啦都係呢個嘅波纖啦，咁呢個亦都係因為佢哋本身青訓賽嘅要求就唔可以用碳纖嘅，就只可以用波纖。中間方面啦，二樓架亦都係波纖嘅。咁呢啲波纖嘅零件咧，其實佢哋本身廠方咧係有出到呢個碳纖嘅零件嘅。如果你將來有興趣咧，你想換翻晒做碳纖咧，其實亦都冇任何問題嘅。不過咧，我自己個人意見咧，用波纖咧亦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嘅。咁啊，全車亦都係跟晒 bearing 俾你啦。除此之外咧，佢哋嘅臂啦，前後嘅臂咧都係跟咗呢個金屬臂馬，係用呢個膠粒粒啦嚟我嚟調整佢哋嘅 toe in out 嘅角度嘅，同埋離地距咧亦都會用呢啲膠粒粒咧去調整嘅。比較特別嘅地方就在於佢尾嘅懸掛臂咧，仍然都係用翻我哋而家一般嘅單推杆形式嘅尾盒杯，但係頭嘅話咧，佢又好唔同啦，佢就冇咗呢個 C 盒啦，就完全用呢個波子彈嘅形式做咗佢哋嘅前懸掛臂設計，有少少似我哋而家近年好流行嘅波子彈咁啦。咁所以咧，佢上懸掛臂咧都係用咗一個 A 臂式嘅形式嘅上懸掛臂。咁亦都係因為佢冇咗 C 盒嘅話咧，佢係可以自由調整呢一個嘅 caster 角度。咁個 caster 角度咧就透過喺呢度兩邊咧就用唔同嘅墊片咧就可以俾你調整唔同嘅 caster 角度嘅。咁所以整體嚟講咧，呢架車咧可以調整嘅地方其實都係相當之多嘅，絕對唔係一架入門車嘅。唯一比較遺憾啲嘅地方係乜咧？就係佢呢個車架，因為佢哋嘅懸掛臂設計嘅原因咧，雖然佢哋係有呢一個嘅 down stop 點嘅螺絲窿位，但係底板咧係冇 down stop 嘅位置咧，可以俾你調整 down stop 嘅。咁所以咧呢架車咧係冇得調整 down stop 嘅。咁頭先喺開箱嗰陣時候都有講過佢哋個泵把啦，佢哋個泵把設計咧好獨特嘅。有啲似我哋而家玩開嘅 3D 偏泵把，不過咧佢就唔係 3D 偏嚟嘅。呢一個咧係一個啤住塑膠，佢硬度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所以你都唔好當晒成嚿嘢咧就可以當一個泵把，其實你可以當係一個結構嚟嘅。膠料非常非常之硬嘅，咁啊原身跟咧係有跟咗一塊海綿再貼上去咧，愛嚟做個泵把防撞用嘅。咁喺呢個波箱嘅設計咧係一個密封式嘅頭尾波箱設計啦，咁啊減少咗咧有機會入塵嘅問題。不過咧就佢唔好似中天咁咧，就有一個浮動式波箱，仍然係一個固定式嘅波箱。咁要拆呢個波箱咧，咁亦都唔算太過複雜嘅。可能你見到呢度好多螺絲喎，會唔會有好多螺絲要拆先開得到咧？其實就唔係嘅，又唔使嘅喎。你只需要鬆走呢兩口嘅 anti-roll bar 嘅 holder 嘅螺絲啦。
跟住再拆走佢上邊呢度有2粒嘅螺絲，跟住底咧就再有2粒螺絲咧，咁就基本上就可以將個波箱呢個位置拆開，攞嗰個嘅叉足出嚟噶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就係講啦，咁呢一個膠底盤嘅設計咧，就同其他嘅底盤咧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話佢嘅底盤咧，其實中間位置咧係一塊個嘅纖維板嚟嘅，咁然之後左右兩邊咧再托翻個膠托落去嘅。佢就唔係完全一個純嘅膠底盤嚟嘅，算係一個我哋所謂叫做 hybrid 形式嘅底盤嚟嘅。咁所以整體嚟講，佢呢架車跟翻嚟買翻嚟，以1300蚊買翻嚟咧，跟咁多嘅鋁合金嘅零件，然之後油壓咧亦都係有得搞壓嘅鋁合金嘅油壓，其實成架車嚟講咧，價錢係相當之抵玩嘅。咁有冇啲咩地方需要比較注意啲嘅咧？其實都有嘅，因為呢一架車咧，佢原身嘅原裝嘅摩打瓦咧，佢係跟咗俾你。點解會跟埋俾你咧？原因因為佢呢一隻咧係一隻中差速嚟嘅，裏邊係一個差速嚟嘅。其實同頭個差速係一樣嘅，只不過佢隻瓦係唔同咗嘅啫。而呢一隻瓦咧係同我哋平時一般玩開嘅大減瓦咧嘅齒數咧係唔同嘅。我哋平時玩開嘅大減瓦咧，唔係64匹咧，就係48pitch。田工嘅話咧，我哋叫 0.6 或者 0.4， 而佢咧係用緊咩咧？係用緊 0.8。如果對翻為幾多 pitch 嘅話咧，佢大概係32 pitch。瓦數咧其實係大好多嘅，咁所以咧佢跟嘅摩打瓦咧跟咗俾你嗰隻咧，亦都係 0.8 嘅摩打瓦嚟嘅。因為咁嘅原因咧，佢呢一個大減瓦咧，理論上係唔可以換得到我哋平時一般玩開嘅大減瓦嘅，你只可以用翻佢哋 0.8 嗰隻瓦嘅啫。咁而亦都係因為咁啦，摩打瓦咧係有一定嘅限制嘅。摩打瓦咧，你只可以用翻 0.8 嘅摩打瓦。0.8 嘅摩打瓦咧，佢嗰個瓦數咧，亦都唔係話有好多選擇嘅。以佢哋本身說明書講嘅公佈嚟講咧，佢嗰隻瓦咧最大咧只可以用到26瓦嘅啫。咁而家計翻佢哋嗰個搭個瓦嘅比數咧，佢呢隻中間呢隻大減瓦咧就48嚟嘅。咁加埋佢哋摩打瓦20瓦咧，其實佢哋而家個齒比咧就已經去到咧7.99。咁如果對比翻我哋而家一般玩開嘅俗車嚟講咧，好輕易可以達到4.0啊3.0嘅話咧，佢嗰個齒比數咧其實係輸蝕咗嘅。另一個比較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因為呢架車佢嗰個 layout 佈局啦，導致咗佢嘅電池咧只可以用到 shorty 嘅電池，就用唔到我哋一般長直嘅電池。咁用長電同短電有啲咩分別咧？咁啊短電嚟講咧，最大好處當然係輕巧啦。咁但係咧，如果你玩到去4分鐘咁上緊嘅時候咧，佢個爆發力咧其實係未必有呢個嘅長電咁好嘅。咁所以呢兩個位置嘅話咧，買呢個車大家一定要注意翻，可能係會同我哋平時玩開嘅車咧係有啲唔同嘅地方嘅。咁因為成架車翻嚟咧就已經組裝好晒啦，咁所以架車會唔會喺組裝時候發生咩問題咧？我相信大家就應該唔會遇到噶啦。咁但係呢架車咧有啲地方咧買之前咧，大家都需要注意有幾點嘅。首先第一樣嘢頭先講咗啦，咁佢用嘅大減瓦啦同埋摩打瓦咧就係呢個 0.8 嘅32 pitch 瓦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買摩打瓦咧，就一定要記住個 pitch 嘅數啦，0.8啦。咁啊0.8呢一種咁樣嘅摩打瓦咧，佢裏邊中間之柱心位咧係有兩隻嘅，一隻就係5mm，一隻就係3.175。咁正常我哋摩打用呢啲咧係3.175，咁所以買嗰陣時候一定要注意翻少少，就千祈唔好買錯。另外啦，咁佢呢架車佢本身已經跟晒慢向節俾你啦，同樣道理咧，碌拎嘅六角嘅話，佢亦都跟埋俾你嘅。咁但係咧，佢嗰隻碌拎六角雖然係金屬嘅碌拎六角，但係咧佢係冇機咪扭死佢嘅。喺拆胎嘅過程裏邊嚟講，佢係有機會咧係會甩出嚟嘅。咁你話可唔可以換其他牌子嘅六角落去咧？咁係唔得嘅，因為咧 SNRC 佢哋嘅慢向節咧個頭咧係一個比較好特別嘅設計嘅，有一個叫斜身嘅設計。咁呢種斜身設計嘅慢向節咧，只可以用到佢哋本身用開嘅六角先至裝到落去嘅。如果你想用其他慢向節咧，咁你就要去翻 SNRC 啦，揾翻咧係可以用得到
嗰種瓦嘅慢向節，咁你先至換得到嘅。咁佢呢一支嘅慢向節長咧就係47mm 嘅慢向節長嚟嘅。同樣道理，如果你要換3節棍嘅話咧，亦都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佢哋嘅彈弓。咁我自己個人意見咧，佢原裝嘅彈弓咧就係偏硬身嘅。如果你真係擺架車落地面嗰陣時候咧，你度翻車嘅離地距咧，你會覺得架車咧頭咧可能佢就會偏低少少，尾咧就會偏高少少嘅。咁所以到到最尾咧，頭尾嘅彈弓咧，我自己都係換咗嘅。正常少少嘅，譬如舉個例，我而家咁咧就行緊2.8、2.6咁嘅彈弓咧，就會好少少嘅，好過用原裝嗰個硬嘅彈弓，咁令到架車個車頭咧就已經偏硬㗎啦。咁跟住車尾咧又高得滯咧，你再扭皮撈圈嗰陣時候咧，可能架車咧就會偏硬得滯㗎啦。咁所以我自己個人意見咧，就會建議大家咧頭尾彈弓咧就會換一換嘅。另外咧，我仲有一個 close up 嘅細節位都想同大家講下嘅。咁大家頭先都聽到我講啦，咁呢一架車咧頭尾咧就係行呢一個嘅秘馬，跟住然之後加上秘馬膠嘅。咁佢本身咧，佢呢個位置咧就已經係冇 down stop 嘅。咁所以大家要自己要留意翻啦。如果你要 setting 呢架車嗰陣時候咧，只可能咧就靠個油壓咧就幫你手咧嚟設定架車嘅離地距啦，又或者一啲嘅 floating 嘅情況。其實我哋懸掛臂設定嘅設計咧，我自己個人意見咧係比較有少少奇怪嘅。原因係因為咧佢呢一架車嗰個波箱咧本身設計咧其實係俾一個嘅蛙哩啦或者北紀車用嘅。咁所以咧佢某程度上面咧嗱，雖然佢而家所有嘢都水平咧，但係其實我仲有兩個窿喺呢度咧，就係打斜向上嘅。其實係預咗咧佢嗰個波箱咧，尤其是頭嗰個波箱咧係會趌起咗嗰種形式嘅。咁係一啲蛙哩車或者北紀車會用嘅。咁而亦都係因為咁咧，佢哋嗰啲秘馬咧，其實設定上面咧，亦都多少少咧係屬於一個蛙哩車或者北紀車嘅設計嚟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你會見得到咧，佢哋嗰個秘馬咧，頭嗰個秘馬咧係偏向低嘅，但係咧尾個秘馬咧就係偏向高位嘅。咁如果正常 Touring 嚟講嘅話咧，即係話佢尾嗰個秘馬咧已經係佔咗比較高啲嘅佔片嚟嘅啦。咁所以你嗰個頭尾位置咧，其實係有少少似呢個蛙哩車咧，就多於呢個 Touring 車嘅。設定上面可能會嗰個 rolling 咧嘅話咧，可能同我哋平時嗰啲嘅 Touring 車係有啲唔同。另外咧，佢呢架車咧，雖然佢就可以用呢個上懸掛臂咧，就做一個 caster 嘅調整，但係實際上嚟講咧，佢呢條懸掛臂咧，嗱，你而家睇翻呢條懸掛臂咧，我哋咁樣睇翻咧，好有趣嘅地方咧，佢本身已經係有一個嘅一定嘅嗱，我哋所謂叫 kick up 啦，或者叫呢個有個 caster 式嘅設計，即係話咧呢一邊嘅臂馬咧係高啲嘅，呢邊臂馬係低啲。同樣道理咧，佢尾嘅臂馬咧，亦都係有同樣嘅情況嘅，就係呢一邊咧係高啲，呢邊係低啲嘅，都係有一個 caster 嘅。咁理論上嚟講咧，有呢個 caster 嘅話咧，架車佢嗰個行走起上嚟咧，會感覺上面係會偏穩定少少嘅。咁啊，所以大家喺嗰個臂馬調整上面咧，可能你翻去之後咧，可能會揀翻少少唔同嘅臂馬，就譬如舉個例，呢個臂馬咧，佢而家係中間位嘅，可能揀翻落翻去低一級嘅0.5啦，或者頭嗰個又做翻少少咧，令到個車嘅設定咧會比較更加 touring 嘅話咧，咁個車嘅反應會更加好啲。如果唔係嘅話，你按翻原身呢一個嘅臂馬設定咧，其實我會個人覺得咧就比較偏係蛙哩嗰種形式，就唔係咁 touring 嘅。咁啊，不過隻臂馬就冇得大改變啦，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咁啊，睇下將來 SNRC 會唔會再出一啲零件俾佢咧，就做個臂馬嘅調整咧，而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嘅設定咧，可能會更加好啲。咁如果做到嗰個臂馬咧褪翻向上嘅話咧，佢個底板咧可以做翻一個嘅 down stop 嘅設定嘅話咧，我個人意見咧會覺得更加好嘅。另外有一個點我都想同大家講下要注意嘅，就係佢哋呢架車嘅 setting。咁因為呢架車咧翻嚟就已經係砌好晒啦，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咧，佢啲推杆嘅長度咧未必一定係啱嘅，導致咗佢哋嗰個嘅無論係 camber 角度啦，或者 toe in out 嘅角度咧，都未必一定係啱嘅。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買咗翻嚟之後咧，組裝好晒之後咧，始終都要上架度度一度架車，究竟佢哋啲譬如舉個例 camber 角度啱唔啱啊？呢個位置佢哋個 toe in out 角度啱唔啱啊？呢啲都係需要去注意翻嘅。就避免咧，即係到時你砌咗架車出嚟之後咧，你乜都唔搞咧，咁啊可能左右鴛鴦嘅話咧，架車就會行唔順噶啦。咁啊雖然佢係組裝好啫，但係唔代表佢所有 setting 係 set 好嘅。咁所以呢一點咧，大家自己都要留意翻少少嘅。
好啦，咁啊車就試咗啦，咁啊講一講關於我對呢架車嘅一啲意見先。咁首先未講關於意見之前講一講，咁今次呢，我哋試呢架車呢，用嘅摩打呢係用咗一隻8.5 turn 嘅摩打嘅，原因係因為呢一架車佢本身用緊嘅齒呢係一隻32 pitch 0.8無數嘅摩打瓦同埋大減瓦，咁佢暫時嚟講呢，佢只係得48T 呢一隻嘅大減瓦同埋摩打瓦就係20T 跟俾我，咁所以我而家可以試嘅齒比數呢，就大概係7.99咁上緊嘅啫，就唔可以達到更加低嘅齒比數。如果大家想話去用一個齒比數，好似我哋而家玩緊膠車杯呢，膠軸車杯去裏邊其他車手用緊大概3.0咁上緊嘅齒比呢，呢架車呢係暫時做唔到嘅。同埋佢就算真係隻摩打瓦可以換的話呢，佢都係最大只可以換到係做呢個26瓦嘅啫，暫時嚟講。咁所以如果想再搭低啲嘅齒比數嘅話呢，咁暫時嚟講佢係做唔到嘅。睇下佢將來會唔會有另外一啲零件會加落去啦。油壓方面呢，佢嘅彈弓呢，我前後呢我都係換咗嘅。個原因係因為呢，佢原裝嗰個銀色彈弓呢，就淨係得一個嘅彈弓俾我啦。咁嗰隻彈弓呢，佢感覺上面呢，車頭嘅位置呢就 OK 嘅，車頭唔算太過長，但係車尾嚟講呢，就有少少偏長得滯，咁樣導致咗個車尾呢，嗰個高度呢就偏高，就去到6點幾以上嘅離地距。咁所以我自己呢，就頭尾彈弓都換咗做呢一個嘅 X-Ray 尺寸嘅彈弓。咁啊頭呢，就係用緊呢個2.6，尾就係2.75，咁嚟令到架車個車頭車尾嗰個離地距呢，就比較正常啲嘅。如果唔係嘅話呢，嗰個離地距就會比較古怪啲。咁所以彈弓呢，我亦都係換咗嘅。咁當然啦，大家會見到呢有少少部分螺絲啦，我都換咗做呢個鋁嘅螺絲啦，紫色螺絲咧。咁啊純粹係一個美觀嚟嘅啫，就冇乜太大嘅特別嘅。咁講一講我自己個人對呢一架車嘅揸上嚟嘅感覺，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嗱，首先第一樣嘢咧，呢一架車揸起上嚟嘅感覺呢，咁我試嗰陣時候呢，就試咗兩隻胎嘅。第一隻胎呢，就佢哋原裝跟俾我哋嗰一隻嘅 Rock 咁啊，佢哋嗰隻胎啦，咁啊有32R 同埋36R。咁香港嚟講呢，用32R 太低啦，咁所以我就試咗36R。咁之後呢，我亦咗試到一條胎呢，就係呢個 Zombie 嘅40R。咁啊兩條胎，咁其實兩隻胎俾我感覺咧，揸起上嚟嘅感覺咧，呢架車咧都係底下反應咧係偏轉嘅一架車嚟嘅，比較有趣嘅啲嘅地方，佢唔算係一架推嘅車嚟嘅，佢算係一架偏係有少少轉嘅車嚟嘅，感覺上邊係有少少意外嘅，咁所以呢架車其實個反應咧唔算太差嘅。點解會係咁樣樣咧？其實因為呢架車咧，咁當然我自己換咗彈弓啦，咁其實彈弓我亦都有調轉過試過嘅，咁但係個反應都係差唔多。咁我而家咧就換咗做2.6嘅頭2.75之後咧，嗰個轉第一下反應會比較少咗少少，但係都會感覺得到咧頭個反應係轉得快嘅。點解會係咁呢？一則佢呢架車本身咧就係用緊一個波子彈嘅頭轉向啦，咁所以佢嗰個頭轉向嘅角度咧其實都比較偏大少少嘅，可以做到咧30去到咁上緊嘅。咁我哋而家咧只不過係 set 到去做28咁上緊嚟減少佢嗰個轉向角度咧過大嗰樣嘢咧，或者太速呢樣嘢啦。咁另外一樣嘢咧係因為點解咧？佢嗰個臂馬嘅設計咧，如果大家有睇我哋開頭嗰陣時候咧，都會睇到咧，我有講到咧佢呢個臂馬其實好特別嘅。咁佢個臂馬咧頭尾都好咧，其實都有一個 caster 角度嘅。個 caster 角度嘅意思咧，即係話咧嗱，我哋呢度揞向上咧，你會見到咧呢個係低啲，呢個係高啲。同樣道理啦，呢邊睇嘅話呢個係一個低啲，一個高啲。然後咧佢成個懸掛臂咧，呢個懸掛臂咧係偏低啲嘅位置嘅，但係向下低咗嘅。呢一個咧就向高咗嘅，即係話呢邊係低重心啲，呢邊係高重心啲嘅。咁佢呢一個咁樣嘅設定咧，令到架車咧，佢嗰個轉向頭嗰個反應咧係會比較嚟講第一下會偏轉啲嘅。點解會係咁呢？因為呢架車本身佢個設計咧，其實開頭並唔係以一個 touring 我哋平路完全平路作為一個考慮嚟嘅。佢本身呢架車個車架設計咧係以一架蛙哩車嘅設計作為考慮嘅，亦都因為呢架車本身我開頭都有講啦，佢係一架青訓車嚟嘅。佢本身嚟講係為咗12歲以下小朋友去參加青訓賽嘅車而設計嘅。咁佢哋青訓賽比賽嘅場地咧，有陣時係地氈啦，有陣時係立
青地呢，有時候可能個地面係咪比較嚟講嘅凹凸不平多少少呢？咁佢哋設計呢架蛙哩車咁樣嘅款式嘅設計呢，個目的就係為咗令到佢嗰個適應性高啲嘅。咁所以佢本身呢，用緊佢嗰個懸掛臂呢，如果你大家睇翻我哋平時玩開啲 touring 咁計呢，佢係唔會特別呢度有個 caster 嘅情況嘅，最多嘅話呢，佢可能係只不過頭嘅臂馬呢，可能係佔低啲嘅戒指，尾嘅臂馬呢佔高啲嘅戒指嘅啫，會係咁樣做法嘅啫，就唔會有一個比較咁樣極端嘅情況出現嘅。咁啊，呢個原因就係源於佢本身呢架車佢本身初頭嘅設計初衷嗰個原因而咁樣設計出嚟嘅，所以令到架車嘅感覺呢係算係比較偏轉少少。就算佢本身而家中間有個中差速啦嚇，我哋所謂叫做中差速咁嘅東西，理論上應該會推少少，但係呢，佢嗰個頭嗰個反應呢都係比較偏轉多少少嘅，俾我感覺上面呢就都幾 surprise 嘅。揸上嚟呢，其實架車都幾靈活幾好揸嘅。不過唯一最大嗰個缺點問題就係在於呢，佢呢一架車嗰個大減壓啦、摩打壓啦，因為用咗呢個0.8模數啦、32匹全馬啦，變相我可以搭到嘅齒比呢，我可以選擇嘅齒比呢，全部都係偏高嘅。原裝咁計呢，就7.99，我就算搭到26呢，都係得個6.14咁上緊，所以我自己想，如果再玩一啲比較17.5啊、21點嘅摩打呢，或者我哋交車杯玩嘅摩打嘅話呢，我就冇辦法可以裝到落去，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呢，所以我裝咗8.5香嘅摩打落去。咁就算裝咗8.5香嘅摩打落去嘅話，其實你會感覺得到呢，揸起上嚟個速度呢都未夠快嘅。可能呢，你係真係呢要用到差唔多呢5.5香啊嘅摩打呢，佢嗰個齒比數先會比較適合啲。我自己個人意見。咁我問翻廠呢，廠嗰邊點解話會有個咁嘅齒比呢？個齒比原因呢，係因為為咗玩白皮豬。白皮豬嘅話呢，行呢個咁樣嘅齒比數嘅話呢，個車呢會比較冇咁易燒白皮豬多啲。咁所以佢哋呢當時呢就話係用呢個原因呢嚟用嗰隻白皮豬摩打，所以有呢個咁嘅齒比。咁另一方面亦都係因為呢，就為咗配合小朋友啦，玩起上嚟啦，嗰啲牙呢冇咁易掃啦，所以先至會揀咗呢個32pitch 0.8嘅模組數俾佢用呢架車嘅。咁啊，睇下將來佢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嘅零件啦，譬如舉個例改過呢一個嘅大減牙同埋摩打牙啦，令到可以用翻我哋平時用開嘅48pitch牙啦。咁啊，撇除咗臂馬啦同埋呢個大減牙嘅問題咧，整體嚟講俾我感覺咧，呢架車嘅 build quality 咧，我自己個人意見係幾中意下嘅。無論講緊懸掛臂嘅有冇虛位度啊，又或者頭尾臂嘅硬度等等啊，我自己個人意見都做得幾好嘅。啊，甚至舉個例二樓架嘅波籤啊，呢啲等等嘅話咧，都係做得幾好幾唔錯嘅。咁啊，講多少少啦。咁呢架車咧本身佢其實仲有一啲 option 零件可以換嘅。咁啊，頭尾嘅油壓架可以換做碳纖嘅，已經有得賣㗎啦。二樓架咧亦都有碳纖可以換嘅。咁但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咧，如果俾我去真係玩呢架車咧，俾我真係可以搭得比較低啲嘅齒比咧，可能我就會將二樓板拆咗去嘅。佢裏邊呢個位置咧，其實有嚿塑膠嘅嚇，呢個位置裏邊有嚿塑膠嘅，好似中天咁咧，佢其實亦都可以攞一條咧碳纖片啊，或者呢個刮髮片落去咧嚟加強加硬嘅車。其實我覺得咧，有咗呢條膠就 OK 啦，可以拆咗個二樓板去。咁拆咗二樓板之後咧，佢頭呢度咧有件件咧，我嚟撳住嗰個頭嘅轉向嘅。呢度亦都有件件咧，就愛嚟咧撳翻住嗰個摩打嗰個大減壓座咧，避免咧兩邊咧壓埋一齊。咁呢啲零件嘅話咧，亦都有碳纖出咗嘅。咁啊，如果大家覺得架車唔夠轉嘅話咧，亦都可能咧就將個頭嗰個位置咧拆咗佢嗰個嘅纖維片去啦，令到個頭尾反應啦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可以再做多少少呢啲手續嘅。咁所以呢架車咧，我暫時嚟講，我個人意見咧，因為我冇辦法達到一個比較低啲嘅齒比咧，咁純粹以而家暫時俾我個手感咧，我覺得係 OK 嘅，幾好唔錯嘅一架車嚟嘅。咁但係如果將來佢有比較低啲嘅齒比啊，或者可以做到再低啲嘅齒比效果嗰陣時候咧，我會再詳細去再試多一次，究竟低啲齒比嗰陣時候嘅效果。始終嚟講咧，車速快同車速慢嘅話咧，效果係會比較差別大啲嘅。咁所以將來有機會嘅話咧，我會再試一試嘅。咁佢呢個嘅摩打呢，佢位置呢，就你見到好似冇一個風扇座俾你嘅。有啲北機嘅話，佢喺呢個位置呢會有個窿呢，跟住之後你可以裝把風扇喺呢個位置。咁但係佢呢個係冇嗰個嘅窿俾你嘅。咁點解呢？因為佢其實有兩個窿呢，就喺呢個位置嘅。呢個前後兩邊呢個位置有個窿呢。咁你就要買翻佢哋嗰個嘅有個風扇座
金屬件佢哋網上面淘寶有得賣㗎啦。咁你裝咗個風扇裝個件落去之後呢，咁你先可以裝把風扇係裝喺呢度嘅。咁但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呢，我就會比較 prefer 呢，可能喺個底板嗰度呢轉個窿呢，跟住裝把風扇喺度吹住佢，咁就會比較好啲嘅。因為北記都係咁樣做法，裝把風扇喺度吹。尤其是而家咁熱嘅天氣啦，如果你譬如話玩隻摩打玩得比較低啲嘅湯數嘅話呢，唔係有風扇吹住會更加好啲。因為我呢架車呢，行8.5湯呢，就上用緊而家咧7.9嘅設備呢，翻嚟嘅話呢，個摩打都非常非常之熱，咁所以裝風扇其實都好緊要。咁所以我就會 prefer 喺度轉個窿，跟住再裝風扇。咁但係如果你唔想嘅，要靚仔嘅，可以喺呢個位置呢買翻佢哋嗰個嘅嗰個風扇座，跟住之後裝翻個風扇落，咁樣吹住都 OK 嘅。車咧就冇 down stop 嘅設定嘅，因為佢呢個懸掛臂咧，佢呢個下邊位置就比較偏低啲，咁啊前後嘅懸掛臂嗰個高低位置嗰個問題，而導致咗佢冇辦法做到嗰個 down stop 嘅位置。但係佢窿咧其實已經預留咗俾你，咁所以如果佢將來譬如話佢個臂馬咧會出一款新嘅臂馬咧，全部抬高翻晒上去嘅話咧，咁底板咧就可以相對嚟講咧就加翻嗰個嘅 down stop 位上去嘅。咁暫時嚟講，佢而家呢個 version 咧就未有呢個 features， 咁但係將來咧話唔埋咧，臂馬改咗之後咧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亦都唔出奇嘅。只不過暫時嚟講就冇一個 down stop 可以 set 到嗰個功能咁解啫。咁我哋平時玩 TT02啊、TT02R 咧，其實都冇得 set down stop。咁呢個 down stop 嘅話，係咪真係去到一個咁嚴重嘅死症呢？只不過可能係你架車個 rolling 上面個感覺有少少唔同咯。咁可能我哋喺嗰個油壓上面要自己做多少少手腳啊，花多少少心機去做呢個設定咯，就冇可能就喺呢個位置咁 set 咁解啫。咁呢個我覺得就好 flexible 嘅，睇下你自己點去處理嘅啫。咁啊，今日就介紹咗呢架 SNRC DK6 啦，咁啊同大家做咗一個開箱啦，咁啊簡介呢架車啦，咁亦都做咗個測試啦。咁我自己個人整體嘅意見，其實我係中意呢架車嘅，個佈局 layout啊，各方面咧都係幾新穎啦，同埋玩起上嚟嘅感覺咧，亦都幾好幾滿足下嘅。咁唯一嘅缺點就係因為嗰個齒比問題啦。如果個齒比可以解決得到啦，可以搭得比較再低啲嘅齒比咧，我自己個人意見會對呢架車嘅玩嘅嗰個嘅競爭力嘅感覺咧，會更加之高嘅。咁但係當然你話我唔諗呢個問題住先嘅，我唔諗住玩呢個嘅膠車杯嘅。咁純粹自己開心玩嘅話咧，呢個齒比其實你如果買翻隻26瓦 0.8M 嘅摩打瓦咧，咁啊你搭翻6.1幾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玩到呢個13.5 Turbo 嘅。其實玩13.5 Turbo 係完全冇問題嘅，即係你冇話諗住一定要玩膠車杯先。如果你當你譬如話你去佐敦谷啊、去油麻地啊，你要玩快車13.5 Turbo 咁計咧，咁你換翻隻26瓦啊，最大26瓦落去嘅話，其實係 OK 嘅，其實係可以做得到嘅。我自己個人意見，咁啊視乎你自己本身嘅諗法啦。但係暫時嚟講咧，如果玩膠車杯嘅話咧，齒比唔夠低。但係如果你就一般嚟玩嘅話咧，玩翻modify 嘅摩打啊，玩翻 Turbo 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嘅。同埋我相信呢架車本身佢個 build quality 咧，亦都可以頂得到呢樣嘢嘅。咁所以自己就睇翻自己本身自己嘅需要。可能你買咗嗰啲車翻嚟玩咗一段時間13.5啊 modify 啊嘅 Turbo 啊，跟住然之後當佢有新嘅齒比、新嘅摩打瓦可以裝落去嗰陣時候咧，咁你咪到時先再玩翻膠車杯都冇問題嘅。咁即係唔係話呢架車啊一開始佢因為行咗呢個咁啊齒比數啊，咁啊代表就架車就係一個死症啊，或者係唔得嘅車嚟咧？其實唔係嘅，只不過係問題在於你用翻個齒比數咧，配翻適當嘅摩打、適當嘅 Turbo 或者唔 Turbo 咁解嘅啫。同埋我自己好中意佢呢架車咧，嗰啲紫色咧，咁啊然之後跟住我配埋呢個紫色嘅電線啦，跟住然之後仲有佢紫色嘅螺絲之後咧，其實成架車咧好靚仔，我真係覺得好靚仔。咁所以我其實係好中意呢架車，純粹就係因為齒比嘅啫，齒比呢樣嘢就係大家要自己去多啲留意嘅啫。咁今日介紹呢架 SNRC 嘅 DK6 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日影片嘅話咧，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哋啦，最緊要開提示鈴同埋訂閱我哋頻道，咁就最新影片、最新嘅教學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俾大家啦。另外啦，如果大家對今日介紹嘅產品咧有啲咩問題想知多啲，或者想討論多啲嘅話咧，歡迎你嚟到我哋遙控工房嘅討論區，去翻我哋遙控工房嘅 MV 或者 Facebook 作進一步嘅討論嘅。咁今日介紹呢架 SNRC TK6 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睇下佢嚟緊會唔會有新嘅零件翻到嚟之後嘅話咧，可以改到齒比嘅話咧，我哋未來會再試一試，譬如話當佢喺膠車杯嘅場景之下咧玩嗰陣時候咧，究竟可唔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競爭力？咁啊，未來
來嘅影片，咁啊大家繼續留意啦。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先，希望嚟緊好快有新嘅影片、新嘅教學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嘅 review 係咁多先，下次再見啦，拜拜。